Hello，大家好，我係 Michael 嚇，今日嚟到林森片區呢度介紹一套兩房電梯嘅嚇大埋裝修靚房俾大家。咁呢個樓盤咧就係叫做匯賢小區啦。依家我喺呢個正大門呢個位置嚇，小區係分3期開發嘅。咁行出嚟呢度就係金匯大道啦，對面嗰度就係匯賢豪苑個樓盤嚇，都係一個成熟小區嘅。咁呢條路咧，呢個方向過去咧就去深圳沙田地鐵站呢個位置啦。佢離呢個樓盤咧只有3公里唔到呢個路程嘅嚇。咁出到嚟行前少少，即係個巴士站可以搭車，非常之方便嘅。咁反方向咧就去惠陽一中心啦嚇，嗰邊咧位置咧仲有呢個配套係有呢個天虹商場啦，同埋呢個三甲醫院、三和醫院啊，所以呢個位置咧吃喝玩樂同埋呢個教育同埋呢個醫療咧配套都係非常之完善齊全啦嚇。好，依家你到嘅就係呢個巴士站呢個位置嚟。咁呢度咧，佢嘅公交車有 K1、K2線啦，同埋呢個 M425啦，都係從深圳沙田地鐵口咧到呢個惠陽天虹商場嗰個站落站嘅嚇。所以呢度咧買嘢都非常之方便嘅。我哋事不宜遲，入去呢個花園望一望先。Hello， 大家好，我而家入嚟呢個屋苑啦嚇，大家可以睇下呢個小區綠化先啦。咁呢個小區嘅綠化都非常之唔錯嘅嚇，佢總共係分3期開發嘅。依家我哋睇係第3期嚇，咁總棟數就有10幾棟啦，總戶數大概1000戶度啊。大家可以望到呢個白色瓷磚咧就係1期嘅嚇，咁2期咧就係紅色瓷磚嘅。咁咧呢個咧就係電梯，呢個就第3期嘅嚇，係17年開發嘅。咁物業費咧係1.2一平方嘅嚇，位置非常之好啦，離呢個惠陽天虹商場咧只有2公里唔到一個路程，咁買餸咧就有一個土湖市場，一中心咧都離我哋呢度咧都係2隔離嘅嚇，行幾步路可以到得到嘅。咁去深圳咧更加唔使講，可以坐公交車到深圳沙田地鐵口咧只有3公里到一個路程嘅嚇，所以非常之方便嘅。呢度入住率基本上達到90%嘅，非常之靚嘅一個樓盤嚇。好啦，依家我哋事不宜遲，上去呢個單位望一望先。Hello， 大家好，我而家上嚟呢個單位啦嚇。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套咧就係匯賢小區呢個2房2廳1廚1衛大埋裝修嘅嚇。依家同大家慢慢介紹下先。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呢個入戶大門啦。佢呢個入到嚟咧就係大家可以望到係個餐邊嘅位置嘅嚇。呢度可以到時擺呢個台咧都可以坐個5個人都 OK 嘅。咁連住呢個就係左邊呢個就係廚房啦。大家先可以望望呢個廚房呢個設計先。呢個廚房咧係一個一字形一個設計下，上面做埋呢個櫥櫃啦。咁大家可以睇到呢個空間都非常之唔錯嘅嚇，2-3個人做嘢都唔會逼擠嘅。呢度仲有一個送嘅呢個生活陽台，大家可以睇到出到嚟呢度陽台咧都可以擺部洗衣機嚇。咁呢個熱水器係放喺呢個位置嘅嚇。好，我哋再出去望望先。咁入到嚟呢度咧就係我哋呢個客廳位置啦。大家可望得到咧，客廳開間咧都有3米多啲嘅嚇。呢度係放到呢個一排呢個木梳化啦。到時呢啲梳化其實可以換成嗰個現代風嘅一個梳化咧更加靚嘅嚇。呢度因為佢以前係做都係舊式啊啦，可以唔要嚇。同埋呢個電視櫃都係比較舊式嘅。到時呢啲可以唔要，做個大啲嘅電視櫃。加裝一個電視掛牆就非常之靚嚇，而且呢個層高都非常之高嘅，有3米度嘅嚇。大家可以睇到呢個客廳同埋餐廳個空間非常之長度係高，好長嚇，所以呢個廳都非常之大嘅。好，我哋再出嚟望一望呢個陽台先。到咗陽台咧，大家可以望到呢個視線非常之唔錯啦嚇。佢呢個係中高樓層嘅，所以可以睇得到對面一個成個淡水一個景色嚇。咁大家可以望到對面仲有一個城極一中心一座樓啦，係我哋惠陽最高一座樓，60幾層啦嚇。咁下低咧仲有一個土湖市場，買餸就非常之方便嘅。咁側邊咧對面嗰度咧仲可以望到三和醫院咧，呢度離三和醫院咧都唔算好遠嚇，只要2公里度咧就可以到得到嘅。咁呢度咧基本上咧醫療啦、教育啦同埋購物啦呢個配套咧都非常之完善嘅嚇。好，我哋再入去呢個房間望一望先。咁入到嚟呢個就係我哋嘅休息區啦，我哋先望一望第一個房間啦。呢個房間面積都有一個7個平方度嚇，大家可以望到佢放到1米半嘅牆。咁呢度咧對面仲係做埋呢個衣櫃啦。
咁我呢個唔係定製嘅，係成品嚟買嘅。咁咧到時可以自己定製做一個衣櫃咧，更加靚嚇。窗戶喺呢個位置呢邊啦，窗戶大家可以望到得，都係視線非常之好嘅嚇。好，我哋再望問呢個洗手間。洗手間嘅面積咧都有個4個平方度嘅，大家睇到呢度仲有一個好窗戶啦，透光採光都非常之唔錯，而且通風效果非常之好嘅嚇。好，我哋最尾望下呢個主人房先。主人房咧都係放到1米半嘅牆啦，咁呢度咧就係一個好大一個飄窗啦。佢呢度咧就擺啲嘢可以即係飄窗佢未打嘅，可以放啲小物件啊，嗰啲雜物啊都可以擺一擺㗎嚇。咁呢度仲有一個位置咧都可以做衣櫃嚇，同嗰個房間面積都係差唔多大，等於講2個房間咧都中規中矩啦嚇。好，全套房大家已經睇晒，我同大家總結下呢套房先。咁呢套房業主報價係30萬嘅，70平方，2房2廳1廚1衛嚇，首付5萬，貸款25萬，月供咧才1125，單價才4000出頭，性價比非常之高嘅一套房嚇，而且仲係電梯房添。咁呢個咧就要將嗰啲家具咧換一換咧，基本上可以拎包入住噶啦嚇，大家可以望到啊，非常之唔錯啦，而且呢個牆咧基本上咧都係好新淨啊，大家可以望到都好唔使點執嚇，都唔使點執都 OK 嘅。咁大家覺得呢套房感興趣，可加我微信或者下低留言啦。咁呢集就係咁先，下集再見啦，拜拜。